大哥？唔係我諗噶，係劇本。That's a good question. Exactly. 種好梧桐樹，鳳凰自然來。好多演員問我，點樣去谷眼淚啊？有啲人係滴白花油，有啲人係滴豉油，有啲人滴甘油。我話唔好咁傷害你眼睛。你覺得呢件事慘唔慘啊？你覺得呢件事可唔可以挽留或者改變，或者有咩其他嘅折衷辦法呢？如果冇嘅時候，你心酸嘅諗下，呢個就係你人生嘅經驗。生離死別係好痛嘅，但係每一個人都避免唔到。如果睇一個戲俾人哋誤導咗，入去睇15分鐘唔掂當喎，起身做第二樣嘢，唔好話因為俾咗錢買咗飛，值得睇嘅同隔離朋友講，呢部戲可以坐下睇下，愛情片又好，恐怖片又好，有得着嘅，有啟發性嘅嘢，當一本書咁睇，因為電影係我哋嘅精神食糧。